大家好，我而家喺哥本哈根啊。咁呢，其實今日已經係我嚟到嘅第3日啦。只不過呢度嘅環境實在太舒服啦，所以呢，我之前嗰幾日都淨係掛住自己好好咁樣享受下呢度嘅地方同埋文化啦，就冇拍到 vlog 嘅。Anyway， 開場白就講完啦。咁我而家就想帶大家去一個叫做 WeFood Supermarket 嘅超級市場。呢個超級市場有咩特別呢？就係佢賣嘅食物全部都係過期又或者就嚟爛嘅嘢食，咁所以就會特別平。我而家開始喺 Hostel 行過去，大概係24分鐘左右。咁好啦，陣間見啦。而家入咗去啦，咁可以見到啦，有一啲蔬菜嘅，譬如話係2蚊嘅黃蘿蔔，12蚊嘅天然手工做黑朱古力，仲有10蚊8塊嘅急凍披薩、薯片、調味料、醃菜、食用油等等。另外仲見到當地超市捐贈嘅麵包。除咗食物之外，仲有補充劑、雜誌同埋佢哋嘅紀念品。可能你會問，吓？點解超級市場都有紀念品嘅？因為 WeFood Supermarket 其實係由一間人權組織發起嘅，所以喺店入面你都會見到佢哋嘅 motto 同埋聯合國嘅17個持續發展目標。好，咁我啱啱呢就喺入邊買咗2條黃蘿蔔同埋1包手工做嘅黑朱古力。咁頭先呢亦都同佢哋嘅負責人傾咗幾句啦，咁主要都係同佢講話好 appreciate 佢哋做緊嘅嘢啦，同埋因為其實我哋香港都有一間類似嘅超級市場嘅，但係佢嘅規模就比較細少少，而且以我所知就係獨立經營嘅，冇其他任何組織去支援。咁所以如果遲啲返到去有機會嘅話，我都會試下 inbox 佢哋問下可唔可以入去拍片。好啦，咁今日嘅 vlog 就去到呢度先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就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 follow Instagram 啦。我啲 story 會多 update 過 YouTube 嘅。好嘛？好啦，遲啲再見啦，拜拜。